哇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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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呢個景觀正啊！呢個景觀。Hello， 大家好，我係 Helen 咧。今日帶大家嚟睇一個屯門黃金泳灘側邊嘅屋苑，叫做黃金海灣嘅。咁我依家身後咧就係呢個黃金泳灘呢個沙灘位置啦。放心啦嚇，今日就唔係帶大家嚟游水嘅，主要都係帶大家嚟睇樓嘅啫。咁由於個屋苑咧就喺個沙灘側邊，咁所以喺呢邊咧就拍個鏡頭俾大家睇嘅啫。咁今日咧就主推咧就帶大家睇幾個間隔嘅啫。咁幾個間隔咧，佢嗰個景觀咧其實都係望我哋身後嘅呢一個沙灘嘅呢個景觀嘅，咁所以望出嚟相當之靚。咁一陣間咧會帶大家睇兩房啦。咁一個咧就係450尺嘅兩房衣室，都係望呢個沙灘嘅。一個咧就531尺嘅兩房，跟住另外仲有一個咧就係收藏級別嘅特色單位，861尺嘅無敵超級大海景同埋沙灘景嘅。事不宜遲，我依家帶你哋去望下，同埋一啲交通配套。黃金海灣係香港玩具大王蔡志明精心打造嘅一個生活及度假於一體嘅住宅屋苑。佢分咗兩期，分別起名一期黃金二欄提供692伙，以及二期黃金柏岸提供631伙。由269尺嘅開放式至到1329尺嘅特色單位都有提供。今次主要帶大家去睇第二期黃金柏岸屋苑，位於屯門青沙灣段18號。周邊配套步行只需2分鐘就可抵達黃金泳灘，臨近的黃金酒店亦設有高級餐飲服務，步行5至10分鐘即可到達黃金商場。商場設有多間餐廳以及超市。屋苑主要交通以巴士為主，由於附近發展完善，所以樓下亦有10多條小巴以及巴士線，包括去市中心、轉車站啦、九龍、港島以及 A33直達機場客運大樓。由於屯門臨近深圳，揸車亦只需要30分鐘就可以到達深圳灣口岸，所以亦都適合需要中港兩地走的客人居住。入咗屋苑之後啦，咁需要去到平台轉 lift 嘅。今次開放俾我哋睇嘅係第18樓，咁我哋睇一睇佢個 lift 大堂。好啦，依家我哋入到嚟個單位入邊啦。咁今日睇嘅第一間呢，就係一個450尺嘅實用嘅兩房間隔，屬於開放式廚房。咁大家都睇到啦，已經係望到成個好大嘅呢個海景啦。咁啊，一打開門就見到噶啦。咁一帶大家望下個間隔同埋入邊嘅用料先。單位啦，一推開到門啦，就見到個無敵海景，咁同埋一個入咗牆嘅獅子櫃。咁下邊呢一度呢，就可以擺鞋啦。咁佢做得都好窩心嘅一個設計，因為呢個鞋櫃呢係一個櫃桶嚟嘅，可以喐得嘅。儲物空間夠啦。咁上邊呢，就係電錶箱啦。咁一入嚟啦，呢度就見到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咁雖然開放式廚房啦，你見到其實佢都做咗一個明火爐啦，同埋西門子嘅牌子，亦都係大牌子。下邊就係焗爐。咁呢邊就係洗衣機，上邊抽油煙機。咁呢度仲有一啲可以放到嗰啲調味料嘅地方，好細心嘅設計。咁而家我呢個位置呢，就可以擺到餐台啦。呢度洗手間，咁洗手間做咗企缸啦，都見到呢，佢都係明廁嘅，有窗嘅。依家好多新盤好難得做到有廁所有窗噶啦。咁佢冇走廊位嘅，就係兩邊房。呢間呢，其實係細房嚟噶啦。
雖然話細房，但係擺個雙人床都絕對綽綽有餘。有少少美中不足嘅呢，就係呢間房呢個位置望到隔離單位少少，個海景冇咁闊。地下呢，就係一個木紋磚嚟嘅。呢度發展商呢，就擺咗啲台啊、凳啊，方便啲客過嚟睇樓嗰陣時呢，可以坐低休息下。咁仲有一個好窩心嘅設計呢，就係呢度做咗個隔音玻璃，就算係俾你打開呢道窗啦，咁個隔音玻璃呢都可以隔住啲聲同埋隔住啲塵。我哋睇埋另外一間房先，呢間房呢就係大房。咁呢邊咧可以擺得一個6尺乘6尺嘅大雙人床啦，瞓喺度可以睇到日落，山景海景，望出去景多元化。後邊咧仲有一個衣櫃位，我哋跟住去睇下一間，嚟到我哋今日嘅第二間 F 室。咁呢間咧實用面積就531尺嘅，咁啊一入門口都見到有一個鞋櫃啦，可以做到上頂。打開望下先，哇，個收納空間真係好大啊！全家人啲鞋都夠擺嘅啦。咁呢邊呢就係雪櫃啦，呢個間隔嘅設計呢，呢個位呢可以揀多一間雜物房或者係姐姐房，或者係攞嚟做餐廳。咁呢邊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山土爐都係呢個明火煮食嘅，呢個係醬料架，咁啊上邊嘅櫃都好多，咁下邊呢就係一個儲物空間啦，洗衣機就喺呢邊。咁呢邊就係嗰個客廳啦，成個客廳啊、飯廳啊，包括喺度煮嘢食啊，其實你都可以成個海景望晒。我哋去睇下啲房先。呢度531尺嘅房啦，咁佢就有少少走廊位嘅，兩間房都冇遮冇擋嘅沙灘景同埋海景。呢度一樣可以擺到一個雙人床，咁呢邊都可以擺到一個衣櫃。景觀呢就同個廳望出去一樣啦。咁呢個洗手間呢就做咗一個浴缸，鏡櫃後邊都係儲物空間。咁呢度仲有一個露台位，呢度就係擺冷氣機嘅。呢度打開道門呢，就係屯門公路，有少少嘈。
咁主人房咧就係一個 L 型嘅大落地玻璃，個視覺空間都相當之闊，成幅畫咁。呢度就可以擺個衣櫃啦。發展商連埋冷氣啊、窗簾布都包埋嘅。好啦，我哋去睇3房，跟住我哋去睇一個收藏級別嘅白色單位，861尺。哇！呢個景觀正啊！呢個景觀睇唔睇到日落啊？呢個唔怪之得啲人話呢個單位係收藏級別啦。哇！日日望住呢個海，望住呢個沙灘，望住呢個日落，好似度假咁樣，心情都放鬆晒啦！即刻。哇！出邊返工有幾攰都好似唔關我事啦，已經靚到咧，唔識得用咩嚟形容佢。個單位咧就見到好大個廳咧，雖然得860幾尺，但係佢成個廳係超級大巨無霸。即係喺呢邊嘅屋苑嚟講啦，要揾到一個咁樣嘅廳咧，其實係好罕有嘅。咁呢邊我當係餐廳啦，呢邊就成個大廈廳咁樣。我哋入房睇一睇先。佢完全冇位嘥啊！成個單位望落嚟，咁最近下廳位置呢，就係廚房啦。呢個廚房呢，佢就有個工人套房嘅，呢邊係工人即係姐姐用嘅洗手間啦，姐姐瞓嘅地方啦。雖然唔大，但係香港有一個工人房已經好好嘅啦。呢個廚房一個 U 字形嘅，咁個廚房嘅窗都好大啦。呢邊仲有一個紅酒櫃啊，跟呢邊就係一個煮食爐啦，明火煮食，醬料架、抽油煙機，同頭先睇嘅2房一樣啦。咁儲物空間都好夠嘅，呢邊就係微波爐啊、焗爐啊、洗衣機啊咁樣。咁呢邊就係雪櫃啦。呢度入嚟，同事入嚟3個人煮嘢食，都有好大嘅空間啦，仲係。咁嚟到洗手間啦，一樣係企缸。哇！所有嘅房啊，只要係望到出去嘅窗邊，都成幅畫咁樣。靚。咁發展商都係跟埋個窗簾布，呢度有足夠嘅位置擺一個雙人床。呢個第2睡房一樣係落地玻璃啦。睇到都唔捨得走添。咁呢邊係主人房啦，主人房呢就有個套廁嘅。咁呢個套廁呢就係用咗一個浴缸嘅設計啦，同埋呢仲有呢個窗嘅。鏡櫃後邊呢就係一個儲物空間。咁呢度呢都有一個，哎呀鎖咗添。
呢個開唔到啊，鎖咗，帶唔到大家睇，唔好意思。不過後邊應該都係擺嘅嗰個冷氣散熱器嘅。哇！成個主人房都係 L 型玻璃，落地玻璃，成個黃金景，好靚好靚。唔怪之得啲人話收藏級別啦。好啦，今日3房都睇完啦。如果大家有唔捨得嘅，記得過嚟揾我，我再帶大家去現場睇過。可能現場會令到你哋更加唔捨得走啊！今日嘅單位咧，大致上就同大家睇完噶啦。咁成個屋苑整體上咧，俾人哋感覺都好舒服啦。咁有200幾尺至到900尺嘅單位都有啦。咁適合於咧小型上車嘅情侶啊、單身人士啊，或者係家庭下居住，甚至乎買嚟度假嘅都可以嘅，投資收藏都可以嘅。咁如果以上更多單位，邊一位有興趣，或者對邊個間隔有興趣，不妨嘗試聯絡我。Thank you，拜拜。